哇，睇超大隻，有我手掌咁大。哇，佢呢度嘅雞真係靚。好好吃哦，一係同冇到餸都咁好食嘅。試食乜嘢？今期又係一期捐窿捐罅揾美食嘅環節，嚟到咗南村呢邊嘅一個農莊，一齊嚟睇有咩食。嚟到呢啲地方空氣都清新啲嘅喎，我哋先嚟參觀下佢哋個農莊先。哇，好似動物園咁啊呢度。各種雞、鴨、鵝，超肥的甲魚。哇，呢度仲有兔喎。呢度二樓仲有位，坐翻個靚位先，好舒服啊！呢個環境。规矩什麼嘢都香啦，說時遲那時快，阿姨立刻就上菜。哇！睇呢啲煙火氣，哇！隻雞真係好靚喎，自己生熟啦。勁紮實啊！呢啲肉咬落去，生坑螺，好清甜啲螺。雞係啱先一雞兩食嘅，呢邊係蒸雞。好飲哇！個雞皮睇佢咁厚，但咬落去都唔肥。哇！佢呢度嘅雞真係靚。呢個煲仔浸河蝦，特別生猛，做好馬上送到嘴裡。哇！好鮮甜啊！呢個蝦，嚟試下條蒸魚先，好多魚春啊！呢條魚，試下佢嘅魚，好滑好滑。仲有呢個沙煲鵝掌翼，哇！佢炆得好硬喎，啲棉湯骨嗰種感覺。中午食完去燒燒食，探望下我哋今晚嘅食材先。落雨啊！我入去避下先。咁三啊！獎勵你今晚就進我的胃裡。呢度仲可以打麻雀、唱 K， 好玩過返省城啊！玩完之後，我哋就嚟食晚餐啦。高脂肪、低蛋白嘅一道硬菜，水魚炆鴨。呢個裙邊咬落去，Q 彈彈、軟軟糯糯的。其實水魚佢係冇咩味道嘅，佢嘅味道就係源自於你用咩嘢去煮佢。再試嚿鴨肉，炆到腍晒啦已經，佢醬香味好濃啊。啖湯汁先至係精華，用嚟撈飯一流。我哋仲有個煲仔飯。哇，好正啊！個煲仔飯，粒粒分明啊！哇，試下佢嘅大生蠔先，10蚊一隻嘅生蠔。哇，睇超大隻，有我手掌咁大。呢個生蠔幾厚身。哇，個生蠔勁鮮啊！我們的燒雞也來了。個燒雞上嚟色水有啲燶燶地嘅。佢個皮咬落去係脆啊，嘎吱一聲又係。今日食咗2餐落嚟，整體俾我嘅感覺就係每個農莊都會有佢自己嘅食材優勢，主打嘅就係一個原生態，食材新鮮。呢間店適合多啲人一齊過嚟食，仲有佢哋呢度嘅雞係可以外賣同打包嘅，想食靚雞嘅可以過嚟呢度。